樣懟佢面向牆。想要轉角位應該點打？畫你塊面先。話説中間咧有啲刺，我哋諗住同佢講，中間位有啲刺，你啲肉咧掉入啲刺咧就唔使特登攞去俾個保商食，點知自己跌咗，瞬間成為咗唔使清潔嘅其中一份子，我爭啲踩中咗，好彩抌咗自己嘅簡直。係抌咗自己。你丟失咗啲咩？我丟失咗啲。哎呀，自己攞嗰隻嘢過嚟。睇用咗掣頭。呢個係機關，咁係嗰邊嘅。可唔可以掉落街嘅？你得㗎噃，又可以掉落街，掉落街唔使走。驚！即係掉咗出去外景，呢個係寶書，呢度有個書，記住咗。嗰個魔法咧，通常俾嗰啲火把咧一下嘅啫，即係一擊一下咁就夠㗎啦。啱啊！多咧你就危險㗎啦。緊㗎好似。又有個火爐把手，好似呢度。好唔好？哎呀！成功。啊！呢個唔係呢個嘅咩？呢個係咩嚟㗎？花盆咯。係花盆，係啊啱啊！你擺低佢啊，然後等陣俾啲魔力佢啱㗎啦。哦，即係我要俾埋魔力先。你可以等陣先俾嘅，你可以擺啱啱佢已經啱位㗎啦。係啦，就咁樣咯。長燈我話有個小燈呢度嘅，長燈有呢邊傻仔咗。好在我邊嘅，又要攞個史萊姆啦。好彩有啲史萊姆唔使扣翻你人工嘅。啱啊！即係佢如果佢當你清潔用品咁計，你都真係扣分嘅真係。即刻唔撈啊！唔撈，我怕我哋就成為咗祭祀嘅一部分。咁我冇咁咪撈咯，魔王嗌到都好小事啫，係咪？有大血跡好頑強，我抹極都抹唔走，點解嘅咧？真係我抹唔啱位啦！真係清潔啲嘢有講究。冇講添。你抹歪啲都唔得。有講究。講究。黐線，成日都跌咗落嚟。哎，點解會咁？跳啱啊！跳啊啱啊！冇錯喎。哎，點解會咁？你試過佢都跳唔起，係咪有神奇嘅魔力？跳，喂！今次係中咗把刀啊，好似係咁亂死咁喎。係。喂，成功冇事，唔係，我啲肉跌咗去個陷阱度，係啊。係咪諗住掉佢俾佢？呢邊都有個寶箱嘅。
係啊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燈啊呢度，哎呀，哦掉唔到，仲有機會。啊，個桶啊，呢啲又有佢嘅。寶藏又係嗰邊嘅，哇！好驚，一瞬間個史萊姆搭得好前。點解？行得太近嘅寶箱怪又俾咬中咗，離譜！離譜啊！自己咬都咬，好味啲嘅咩？冇諗過感受。好啦，唉，唔好唔出糧俾我啊！自己逼自己啲經要放翻口，真係好難。條片都好難搞。喂，完夠啦未？冇事啊double 未 ，double 係我哋兩個就 double 啦。triple 未 triple 尾要揾到個人喎。哇！好搞笑，原來啲史萊姆會黐埋一齊。係嘛？我睇再生多啲，佢會越嚟越大粒嘅。係喎，真係會大粒咗喎，好搞笑咧！睇你睇。好搞笑啊！爆咗啊！Oh shit！ 爆死咗。爆！會不斷爆起喎，好搞笑。哦，即係個空間唔可以有太多。如果係咁出嚟，佢咪會爆越遠，越爆越多，越爆越遠。好搞笑，好多史萊姆啊！有幾個史萊姆啊？哇，好難數喎呢度。我哋喺邊度？嗯？大鑊啦！大鑊啦！你呢次應該冇事嘅。我自己都聽唔明自己講嘢，應該冇事嘅。冇食嘅。有大血跡，咁陰濕嘅個大血跡。好，我上去睇下先。冇機關冇啦，啲機關應該飛晒出嚟。先，邊有殘骸一次過食晒啲殘骸先。呢度有箱，我攞住呢個箱，攞翻入去先。只要唔要呢啲識飛嗰啲係咪就係？我記得好似識飛嗰啲書都係死靈法啱啊！咁我唔搞啲識飛嘅。跑得快，冇事。先兜咗去呢個位先。買呢個，有一本書，買呢度一個糖。
呢個係個機關。呢個係樓下個寶箱嘅。寶箱咧，呢邊冇寶箱。有嚿嘢喺度，本書，機關嚟翻擺翻啱位先。掉翻啱位，擺又唔好擺住，費事啊！揾到鎖匙未啊？因為我攞咗鎖匙插咗佢啦。係咪？等下開。阿德煲咩？都話咗我哋加埋先啫。叫我 number two， May number two。希望你啊，小心啲啊！條鎖匙之後要插翻。下邊有冇爭啲咩啊？你可以講俾我聽。書咯，同埋有張台咯，同埋要張長凳咯。長凳有喎，我啱啱見你下邊行過，係咪要長凳？咦，寶箱喎，你嗰度要？係寶箱有兩個咯，仲有嗰啲椅背凳。咦，冇事喎，我樓上跌咗嚟，椅背凳，長凳唔知邊度，我擺咗落嚟下邊嗰度。哇，北咗喎！攞走佢，又攞唔走喎。咁冇事嘅，我諗當其他嘢都完善嘅時候，我過嚟睇下個北係點先。我都見到個數字係咁北咗，繞過啲機關。哇，係咯，你睇，加一定減一咯。加一減一，咁當其他嘢都齊嘅時候，應該就唔驚。即只要其他嘢齊咗，咁佢總有一剎那係啱數㗎嘛。係真。冇事啊，我走咗啦。係冇事。功力深厚。走啦。喺邊啊？我喺後邊。唔好跑啊！呢度記住，一跑佢醒㗎。呢邊係咪要長凳？要高凳。即係仲要寶箱添喎。係啊。OK。長凳，考有長凳。喂，你唔好咁踩喎，大佬啊！我冇踩喎。你又踩呢度咪好咯？輸啊！掉咗佢啦。邊度？掉咗你後邊咯。長凳係咪你嗰邊要啊？係呢度要。我掉過。拋幾都拋唔到嚟。算啦，我攞過嚟。鍾意我哋就要咩啊？留言 subscribe 撳鐘仔。咁希望你哋鍾意啦。拜拜。